哇！我真係第一次見咁硬嘅喎，即係我老公用呢種硬木嘅牙刷，頭先我用佢嚟試咗一下，即係比我平時用嗰種軟毛嗰種刷得乾淨好多嘅喎。即係我平時用呢種軟木嘅牙刷刷完之後咧，你咁樣一搲啊，仲可以搲到啲白泥出嚟，好鬼臭啊！但係佢都覺得佢真係好犀利啊，連入邊嗰啲大牙同你睇乾乾淨淨啊。佢呢種刷毛咧就係嗰種有啲偏硬嗰種螺旋刷絲嚟嘅，所以佢摩擦力咧就比軟毛刷咧就大好多嘅喎。同埋咧佢尖尖呢度係嗰種無鹽無尖嚟嘅，所以佢可以深入到你牙罅嗰度去清潔你嘅牙齒。雖然個刷毛咧有啲硬，但係你用起身咧一啲都唔覺得唔舒服咯。即係我老公平時成日飲茶啊，同埋中意咁樣樣嘅，佢牙齒仲可以咁乾淨噶。呢個牙刷啊真係得得地嘅，同埋咧佢後邊做咗呢個舌台嘅設計啊，即係平時你刷完牙之後咧，你順便刮一刮個舌台啊，哇！你成個嘴都清爽好多噶。即係男人用嗰啲嘢咧，真係比女人用嘅真係實在好多噶喎。反正咧，你真係可以試下呢種硬木嘅牙刷啦，唔好貴啫嘛。嗱，到手4支，你睇下先幾錢？